Hello 觀眾，你哋好，我哋今日嚟解 Hard V2 嘅。聽講 Hard V2 其實唔需要任何嘢，有一個要求就係你需要一個 Hard 先去忠誠啦，因為我一定係咁嘅。到咗啦，跟住呢度有間綠色嘅屋企，你唔使打爛嘢，唔使穿牆，就咁走咗入嚟同佢講。頭先我已經問咗佢噶啦，所以我哋而家直接去雪山。去咗雪山之後呢，呢度有個狗窩，拎咗，要撳2，唔係先撳2，我要諗翻起，跟住1 ，OK。首先去雪山，呢度其實可能有99.99% 人都唔知道，其實呢度有個長嘅熔刻都切爛佢啦。有啲難入去得。好，跟住就係天空陣啦。天空陣亦都有一個，呢度最容易卡牆。呢度亦都係用卡刀打開佢，好難打開得。跟住呢個都完成咗啦，跟住我哋去海軍堡壘，呢個就好麻煩啦，因為呢個其實係要轉嚟轉去嘅。喺後面呢個亦都係有99.99% 人都唔知道，呢個其實個牆面係唔同。入咗嚟啦。跟住我先裝備咗我嘅火箭筒先，因為呢度係咁要炸嘢。火箭筒喺呢度炸，跟住我冇記錯嘅話係呢邊，呢度一直行啦。跟住呢邊行到去藍色房度，跟住我記得係呢邊，再炸多次2格藍色，3格藍色，跟住炸埋呢面牆就係。跟住呢度呢，唔係最重要嘅一步，呢度先係最重要嘅一步。你冇做呢度，其實個黑都係做唔到 V2 嘅。要先翻咗忠誠，去翻頭先嗰間屋企同佢講嘢一次先，就係呢個人啦。好，黑暗之人已經變咗啦，太叻睇唔清楚。我之後會試下整唔整埋黑刀 V3 嘅 V3。好靚喎。好啦，拜拜。